好近啫！屌你，縮位啲，縮位啲，縮位啲啊！屌你個女，縮位啲，縮位啲！個雨雲喺嗰度啊，雨雲。縮位啲啊！你睇先。嗰度先係西貢嚟嘅，呢個地圖啊！我唔敢記得啦，屌！好咬驚啊！如果你影呢度影到個電，你啊真係嚇到尿都飆啊！屌！係呢嚿雲電啊，唔知係。好撚遠嘅，好快喎雲。好快啲雲一飛嘅。睇埋地圖走啦喂。得啦係嘛？唔係我驚啊大佬。呢度萬宜水庫喂，三星灣喎。牛西洲喎，牛尾洲喎，睇得到喂。應該呢一忽呢度。呢忽係三星灣。最多燈光就呢一忽。啊。我南水邊個？係，sorry，excuse me。好啦，哇！啲星好靚喎，特別紅嗰啲。我哋先睇燈先得㗎，哇！呢度都靚啦，啱啱落而黑柴。有人教我睇好紅色嗰粒係火星。錄唔錄到聲啊？譬如你講所有嘢全部錄到晒。我哋靜一靜，聽下啲蟲蟲小聲。好，拜拜。到雷電嗰刻咧，我唔敢咯。你山狗！你嗰盞真係弱啲喎。係咯。係有光咪暗咯。都係山狗啊！你仲話有街燈？呢啲街燈喺邊啊？最刺激，嗰度咩車震啊大佬！又話街燈啊！我睇自己影喎。我光開條好啲啦。你試下快啊！好似嗰日咁。單程兩啊嘛。唔怕，我哋有頭燈好啲嘅。哇！呢段路爽啊，碌省爽啊！不斷係咁爽啊！梗係有啦！開住嚟影住你哋。睇車啊！真係冇睇到我哋㗎。我哋行上嚟咁啫嘛。係一隻行上嚟咁嗌啫嘛，一長啲咯，但冇咁斜咯，相對於三條跑道。即係點嘅架山道？長嗰架山道，長嗰架山道，架山道一條直線碌落去。但係佢冇咁斜咯，嗰度係好地嘅。咁呢係落到啲咩？車！咁呢落到啲飛鵝山花景嗰度啊，啲打啊！係前面孭重嘢啊嘛！咦，你孭水袋好過。
頭燈你都開頭燈啊，見唔到你車死你啊！邊條啊？呢條係啲流山路啫，啱呢條村嚟啊！嗱呢個。我執嗰次連山嗰次，行到成今日我點水都咁咪爽咯！哇！想拖車上嚟，你拖唔到啊！行到已經冇晒水，謝晒皮，間硬行翻去馬騮山嗰度好嘅。你冇水好難啊！你有啲跳水㗎。唔係啊，最慘係斷晒皮啊！行一團入啊，已經係跌到。你訓練咧，你行咪翻去行都行30-40公里都好，即係打電話咧，又收唔到喎。你行30公里，起碼要帶30公里嘅水用㗎，都夠晒皮啦我同佢已經。你唔知跑呢個10零公里攞啲水。係啊，攞啲水電啊！你跑30公里，起碼4升水要分鐘去夏天。如果你夏天同埋日頭，夜晚差好遠。我呢度真係，即係你連睇都唔係一個人嘅。有人啊！你都唔好話。好爽啊！呢個咁落去，喐㗎。係啊，直情唔得用力啊！花服條。出邊我哋係嘅，咁樣跑，呢條嘢啱啱。我想玩㗎。好啊，來日方長我覺得冇問題嘅。好難講啊，一年比一年。哇！如果我哋咁啊，得到20個鐘得㗎。一年比一年曳啊！唔用頭燈好危險啊！呢度。講我支單車燈嚟仲勁。水啊，小心啊！螢火蟲啊，係啊！你唔好對住。係啊，我見到我都。唔叫佢先得㗎喎。你識佢啊？嗱，見到啊，喺嗰度。係啊係啊，螢火蟲啊！錄唔錄到咧？錄緊應該錄到㗎。到啊應該。真係喺啲水邊度喎！哇，好光啊！兩隻。希望錄到啦。好硬啊，阿榮。唔使急，等我嚟熄燈先，慢慢嚟。好硬啊，阿榮。有啊，唔識飛㗎。佢呢啲係嗰啲蟲仔嚟嘅，唔係飛嗰啲嚟嘅，喺水邊嗰啲。應該唔係好肯飛嘅呢啲。等一陣啦。等一陣，等一下。